Hello， 大家好，又係我新呢。咁今期節目咧就唔帶大家睇樓盤啦，就會帶大家過嚟揾好嘢食嘅。咁就係呢個牛皮戲啊，就專食呢個港式清湯牛腩麵同呢個海南雞飯嘅。咁最近咧香港嗰邊咧已經係開咗好多呢啲清湯牛腩麵㗎啦，係啦。咁今日就專程帶大家過嚟試下江門嘅港式清湯牛腩麵同埋香港嘅清湯牛腩麵有咩唔同嘅。咁而家入到嚟餐廳啦，咁呢度咧佢係屬於一個數碼點餐嘅，佢每一張台上面咧都會有一個二維碼啦，我哋可以用我哋嘅微信啊或者支付寶去掃佢都得嘅，一掃啦佢就會出咗我哋一個菜單啦。咁呢度咧最出名最排第 number one 嘅咧就會係我哋一個海南雞飯啦，第二咧就屬於一個小食，屬於一個蒜香雞翼嘅，第三就係我哋頭先講嘅清湯牛腩麵啦，港式清湯牛腩麵係啦。咁我哋咧一共就有5個人過嚟食嘅，我而家先點一個我哋5個人嘅份量先。嗱，咁我就點完我哋5個人嘅份量啦，就每人一個主食啊，飯或者麵嘅，係啦，咁再點多幾份小食啦，有我哋一個清湯蘿蔔啦、雞翼啦，同埋一個港式煎肉餅嘅，係啦，咁我哋每人一個主食之餘咧，咁仲有幾份小食啦，咁總價咧都係224蚊嘅啫，咁即係話咧人頭消費咧都係40蚊出頭嘅啫，應該價錢嚟講就係比較抵㗎啦，係啦，咁我哋而家就等佢上菜，睇下佢嘅份量同埋一個質量方面係點樣嘅先。咁依家咧，我哋就全部都上晒啦，包括我哋嘅牛腩啦，同埋海南雞飯啦，佢嘅上晒望落咧就非常之正嘅。先幫大家試一試味先。咁我呢個海南雞咧係加咗雞嘅，係去到37蚊一份嘅。咁海南雞咧一定係醬多噶啦，一個3種醬嘅。佢呢個海南雞咧就非常之滑嘅，而且咧做得非常之好咧，就佢全部幫你去埋骨嘅，基本上都唔使攣骨噶啦。咁咧仲會有我哋一個肉餅啦、雞翼啦，同埋我哋一個清湯牛腩，都係望落嘅食相咧都非常之好噶啦。可以偷我同事一個牛腩俾大家睇睇試一試。咁佢呢度嘅牛腩咧都係有肥啦、有皮啦，同埋有肉嘅，應該口感就非常之好啦。同埋呢度牛腩咧係一啲都唔韌嘅，非常之好食嘅。同埋呢個餐廳咧真係非常之值得推薦俾大家嘅。咁再嚟試下我哋呢個煎肉餅啦。咁煎肉餅佢有2種醬料嘅，一種係泰式甜辣醬啦，另一種咧係屬於一個辣椒麵嘅。係啦，咁我就比較中意食辣椒麵嘅，所以試下先。嗰個肉餅咧煎得非常之香，而且一啲都唔油。咁另外咧呢個雞翼咧都係屬於佢嗰個招牌嚟嘅。就一個蒜香雞翼啦，咁都同大家試一試先。呢個雞翼咧，你醃得非常之入味嘅，而且佢個蒜香方面咧做得非常之香口嘅。再加上佢上面一層嗰個辣椒粉咧，好入口，好香口嗰隻雞翼。咁咧呢度已經係食飽晒㗎啦。咁啱啱埋單咧就係224蚊嘅。我哋5個人嚟講咧，人頭咧都係40蚊出頭嘅啫，已經個個食到攬住個刀走，而且不但仲要打包㗎啦，已經係食唔晒㗎啦。咁簡單點評下嘅食物啦，佢個清湯牛腩麵咧，其實佢就做得非常之唔錯嘅，湯咧都非常之鮮嘅，牛腩咧都係一啲都唔韌嘅。咁個海南雞飯咧，佢個雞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非常之嫩滑嘅，同埋咧佢個雞都係幫你去埋骨，所以食起嚟咧都係非常之過癮啦。係啦，咁唯一做得我覺得冇咁好咧，就係佢一個飯啦，因為佢個飯咧就落咗油就比較多，比較油啦。咁其實咧啱先我問咗老細啦，如果你唔中意食太油情況下咧，下次過嚟可以提要求，就可以唔幫你整到嘅飯咁油嘅。係啦，咁呢間牛皮戲呢個清湯牛腩麵呢個餐廳咧，佢就位於我哋江門江華路，屬於一個舊城區嘅地方嘅。係啦，咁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想食咩嘅朋友或者想玩咩嘅朋友咧，歡迎喺評論區留言，我咧就親自去幫你哋去睇下究竟好唔好食同埋好唔好玩嘅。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